呢個行程咧，我就係同我女一齊出發嘅，咁就2個人，咁就係坐 Celebrity Ascent。咁 Celebrity Ascent 咧，呢一架船咧，其實係呢間船公司最新嘅船嚟，同埋都係最豪華嘅。咁佢係 Edge Series 嘅第4部。咁呢一個行程咧就係由Florida 個Fort Lauderdale 出發，就去到巴哈馬嘅 LaSalle。咁咧佢係3晚嘅行程嚟嘅嚇。咁就今次呢一個行程咧，佢個 soft 嘅 opening 啦，即係好軟性嘅開始，所以唔係所有個房都係賣咗出去嘅，佢只係開放咗有陽台個房啦以上嗰啲先至係賣。咁一般嗰啲內艙啊、普通艙啲佢就冇放出嚟嘅，所以就比較清靜啊。今次呢一個船嘅行程，咁同埋就唔係好多人啦，所以都好舒服。咁佢咧喺嗰個 Port Everglades 出發咧，係好方便嘅，佢離開嗰個機場咧都係10分鐘車程嘅啫嚇。咁佢呢一架船，講起呢架船咧，其實佢有幾種嘅唔同嘅房間啦，即係同以往嗰啲一樣啦，都係有內艙啊、外艙啊咁樣啦。咁亦都係有一啲套房啊咁樣。咁佢就係分開好多唔同嘅客人嘅 class 嘅嚇。咁最好嘅啦，即係最多優惠福利嘅啦，就係個 retreat class 啦。咁另外嚟講咧，就有 eco class 啦。咁就 retreat class 咧就有好多自己專用嘅地方嘅，譬如話專用嘅餐廳啦嚇，叫做 Luminate 啦，亦都有個自己專用嘅休息室啊，專用嘅新 deck 啊咁樣啦。咁個eco class 嘅客人咧，就係除咗去住嘅房間咧，佢亦都係包括可以免費享用嗰個 Sea Thermal Suite 嘅，喺個 SPA 嗰度。咁係即係咁多日全程你都可以免費去享用啦。若果係一般其他嘅客人想用嘅時候咧，就要去買個 day pass 啦，咁樣嘅。咁講翻 retreat class 啦，咁佢都好抵嘅呢個 class 嗰啲，因為佢係包括好多嘅福利嘅。除咗專用嘅地方，頭先講過啦，佢嗰個專用嘅新 deck 叫做 retreat 新 deck 啦。係好靚嘅地方嚟嘅，係2層嘅 deck 咁樣。咁但係咧，佢佈置得好特別，好靚同埋好舒服嘅。咁好有地中海嘅氣氛咁啦，同埋咧佢係有自己私用嘅泳池啦，係私用嘅hot tub 啦，即係熱浸嗰啲缸咧。咁就喺個 deck 嗰度咧，佢哋打理得好好嘅，因為好多服務員喺上邊，唔單止淨係話幫你處理啲毛巾啊，換啲新淨嘅毛巾啊，你行開個位嘅時候，佢同你收咗佢啊咁啦。除此之外咧，就係會係好多人會埋你個位度啊，幫你攞即係攞 drinks 啊，攞飲品啊，攞食嘢啊咁樣。咁得個地方好整理嘅，咁所以其實都係好值得㗎。除此之外咧，佢亦都好多其他嘅福利啊，舉例係專用嘅餐廳啦，頭先講過 Luminate 啦，咁亦都係有好多即係包括埋嗰個嘅飲品嘅套餐啦，而呢個飲品套餐係個 premium 嗰個 drink package 嚟㗎，係即係優質啲㗎啦。咁若果係普通客人想買呢個 package 咧，都要109蚊一日嘅每個人嚇，咁所以其實都好超值咯。咁呢個 drink package 係包乜嘢咧？係17蚊以下嘅所有飲品都包，譬如話係有酒精或者冇酒精咧都包嘅喎嚇。咁譬如話係特別嘅juice 啊，有啲靚啲嘅樽裝水啊，或者係特別嘅咖啡啊，譬如話舉例tea 啊嗰啲啦，譬如話係嗰啲有酒精嘅 Vienna coffee 啊，所以好多都包埋嘅嚇。咁另外嚟到講咧，都有個 premium 嘅 WiFi 嘅喎。咁一般嚟到講，即係你啲船嗰啲咧係比較慢嘅，但係個 premium WiFi 係好快嘅嗰個速度。咁佢個網速好快之中咧，你仲可以係睇片啊、YouTube 啊，或者係WhatsApp call 啊、FaceTime 啊，咁都好足夠啊，即係佢個速度都好快㗎。咁另外嚟到講咧，除咗呢啲之外咧，佢仲有係專用嗰個頭先提到餐廳 deck 之外咧，仲有個休息室嘅自己，淨係 retreat class 嗰啲客人去係叫做 retreat lounge， 即係佢自己個休息室。咁入邊咧係24小時開放，你隨時入去攞你自己嘅要嘅靚嘅樽裝水啊、飲品啊或者小食啊咁樣，係都好方便嘅。或者你平時行得攰入去休息坐下咧，
咁都好，咁入邊都有好多服務員嚟到係為你服務嘅嚇。除咗之外咧，就係咧有其他嘅福利㗎，譬如話係嗰啲用嘅嘢啦，都會係靚啲。譬如喺房嗰度，你嗰個浴袍啊，嗰啲拖鞋啊，全部都係優質啲嘅。咁另外嚟講，嗰個洗手間嗰個沖涼房入邊所用嘅一切嘢都係佢係用啲好啲嘅品啦嚇。咁除咗之外咧，仲有自己嘅concierge 啦，即係管房啦，係 take care 所有。譬如話你想係 book 啲 excursion 啊，book 啲餐廳嘅位啊，咁都係有一個專人嘅為你服務嘅，咁就唔使話好似佢要落去個卡塔度排隊嗰啲咁嘅。咁就你打個電話俾佢，或者喺個retreat lounge 嗰度行埋佢哋嗰度嚟到係叫佢哋幫手啦。咁除咗之外咧，你如果想去 book 嗰啲餐廳，即係付費餐廳咧，你都可以有一個權去選擇嗰啲地方啦。咁最好一樣嘢咧，就係咧佢有 priority check-in。個 priority check-in 咧就係話咧，即係你可以優先係去上船，或者係落船，或者係上岸去玩，埋岸上岸去玩啊，或者係翻船嘅時候，全部都係有一個優先嘅嚇。咁咧最好一樣嘢 check in 咧，非常之舒服，唔使好似去即係排隊去好趕咁啦。因為咧佢有一個專用嘅休息室，係已經係附設有埋食物啦、飲品啦。你入到去嘅時候，你揾個位坐低，咁就有人埋嚟幫你做 check in 噶啦。咁樣你唔使自己話要行去 counter 嘅，咁係佢嚟你個位度幫你做嘅。咁做完晒之後咧，你又唔使話好需要急去上船嘅。因為你都喺個休息室度都好舒服㗎，你可以食埋啲你嘅小食啊，飲埋杯嘢先慢慢去上船啦。咁又或者可以你直接去上船去嗰個 retreat lounge 度休息亦都得嘅嚇。雖然個房間未 ready 咧，但係你都可以已經可以去擺低你啲嘢，然後你去個休息室度喺度即係享用你嘅食物啦，咁樣啦嚇。咁講咧就係話咧你離開船啦，舉例完咗嘅時候咧咁當然啦，你有優先去離開個船。如果你係唔趕住走啊，或者可能仲有時間，架機冇咁早到啊，咁咧，你咧佢其實嗰個休息室係 open 嘅，你可以喺嗰度坐啦，有食物啦，有飲品喺度嘅，咁你就可以等到你最後自己需要離開嘅時間先至去上岸啦。咁你上岸嘅時候咧，佢個 lounge 咧其實有個專責有人帶你去由專用嘅升降機，咁就去到攞行李嗰個地方嘅嚇，就唔使話喺個大船出口嗰度嚟到排隊啦嚇。咁所以呢啲都係好值得喺呢一個嘅即係買呢個retreat class 呢一個嘅都好超值咯，我覺得嚇都方便啦，同埋又有好多嘢享用啦咁樣。咁除咗咧係有即係幫你 book 嗰啲餐廳之外咧，咁其實咧 retreat 客人咧係可以 24 hours 都係免費享用嗰個 room service 嘅叫嘢食入房嗰度嘅方便啦嚇，咁就唔使另外付費嘅嚇，都係free 嘅 room service 啦。book 嗰個 restaurant 嘅時候咧，都係可以係自己選擇喜愛嘅位置啦。咁嗰啲幫手嗰啲管房啊，咁嗰啲 concierge 咧就會同你去 arrange 嘅嚇，會同你安排嘅嚇。咁不過咁咧，因為最近即係佢係一個新船咧，佢好多時都請咗好多啲網紅啊，同埋嗰啲喺業界嗰啲專業人士啦。咁同埋咧，好多人都係因為都係行程比較短咧，都係會係嘗試想 book 呢一個 retreat class 嘅，變咗係特別多人嘅嚇。咁如果你係想去喺呢個時候 book 呢一個船，同埋想試個 retreat class 咧，都可能要諗一諗，就係話未必可能都唔會係咁靜咯，唔會係咁 private 咯嚇，冇想像中之咁 private 咯嚇。應該嚟講，因為淨係 retreat 客人用嘅地方，咁應該係比較係即係專用一啲噶嘛。但係因為特別多人 book 呢一個 class 嗰啲咧，就變咗係其實仲忙啲嘅嚇，嗰啲位置。就雖然係retreat class 咁嘅客人啦，但係都好多唔同嗰個嘅房嘅選擇㗎。其實
咁咧呢度一陣間我都會帶你睇一睇，有呢度呢一紮嘅房嘅選擇啦，有啲 iconic suite 啦，就特別高級靚啲嘅啦嚇，有 penthouse 啦，咁就好特別，就相當之舒服㗎，如果住嗰啲。咁但係咧就我哋自己咧就今次 book 咧就係一個入門版嘅嚇，咁就係比較係經濟啦，係最平嗰一個嘅房啊，就係叫做 Sky Suite。即係好似同呢個差唔多嚇，嗱呢家呢一個就係啦。咁個 Sky Suite 咧就係我哋選擇嗰個咧，佢係 guarantee 嗰個房啦，但係就冇選定一個嘅房間嘅嚇，咁就會比較係經濟啲啦。咁佢都有講明咧，就係嗰個係有少少阻擋嘅，佢話明。咁但係咧。turn out 咧，我哋入到去咧，覺得咧都幾好喎，都唔係話好阻得好犀利，或者係好波打到我哋啦。咁一陣間咧到個 room tour 嘅時候咧，你就會睇到噶啦。你睇下咧，有好多唔同房嘅選擇啦。咁呢啲就一般。我哋今次攞咗個房就係第九層啦，9188啦。咁咧就入嚟都好寬敞㗎。咁佢個面積咧都大約有319個平方尺，咁兩個人住相當之舒服噶啦嚇。咁就係有2張 twin bed 啦。咁其實就係好多呢個房佢係拍埋一張 king size 嘅 bed 嚟㗎嚇。咁就係你亦都見到啦，都有好多台面嚟到用啦，亦都係有個梳化椅啦，有個咁入門口嗰度都係好寬敞嘅，即係唔會話好逼啦。咁就係呢個陽台，你見到其實都唔係話阻得好犀利啦，只不過係右手邊嗰度有少少，你見到橙色嗰度咧，其實就係嗰個 magic carpet 上落嗰個地方嚟㗎啦。咁一陣出嚟我哋會見到嘅。咁亦都有個係雪櫃啦嚇，咁佢哋都會 fill up 一啲 drinks 嗰啲嘢喺度嘅嚇。咁好多櫃桶愛嚟儲物啦，相當之好用嘅地方。咁呢一個入嚟，你覺得都唔係話太過窄。咁佢個衣櫃咧係兩邊嘅衣櫃嚟嘅嚇，兩門嘅衣櫃，咁相當之多地方掛衫。咁就係一陣間我都會 show 你睇下呢個浴袍啦。咁佢都係比較 upgrade 啲嘅浴袍嚟嘅嚇。咁就係一啲靚啲級數嘅啦。咁又有一啲一格格嘅地方擺衫啦，亦都有個係保險箱啦。咁儲物都相當多嘅。嗰個呢個浴室咧相當之寬敞啊，睇下都唔逼㗎嚇，好舒服咯。所以咁就係嗰個坐廁嗰度就另外係間開係有門閂嘅，咁變咗就係方便啲咯嚇，都唔會話有時有人用個洗手間，你都可以入去係洗下手啊咁樣嘅嚇。咁佢係分開咗嘅嚇。咁你有個浴缸嘅喎，就係一個 spa size 嗰啲嘅浴缸咧，亦都有rainfall 嗰啲嘅沖涼嘅 shower head 啦。咁retreat class 嘅客人咧，佢哋用呢啲咁 amenity 都係高級咗少少噶啦嚇。咁就係有兩個水龍頭嘅星啦，咁即係方便每人同時間都可以梳洗。咁就我最中意去咧，就係咧好多地方擺嘢啊，喺個洗手間嗰度咧，有時擺啲雜物啦，化妝品 skincare 都好方便。咁咧我最中意去呢一個咧，就係拉開咧，就係望到個房入邊嘅，咁即係好寬敞啦，開揚咯，咁變咗舒服。但係你要一啲用個浴室要嘅時候，又可以閂埋佢嘅，咁就係一個鏡嚟㗎嚇。亦都好多儲物櫃啦。咁咧，佢個活動空間都好寬敞嘅，就唔係好逼嘅嚇。咁就好得意咯。嗱，呢度開咗個窗，咁就有啲陽光入下去個浴室啦。咁嗰個陽台咧都好大啊，好寬敞嘅，唔會話好窄啦。即係你就算兩個人坐喺度飲杯咖啡都好舒服。咁呢一個咧，你見到個浴袍都係比較係優質少少噶啦嚇，亦都即係好軟熟好靚嘅。咁有個 logo 係嗰個 Richard Class 個塊葉嚟嘅，係佢個招標誌嚟嘅。
咁我哋出去個陽台睇一睇啦。咁個陽台咧就係嗱，呢一個最平入門版嘅房間咧，就係話有少少阻擋啦。其實就係喺右手邊嗰個magic carpet 嗰度少少遮住啦。咁但係都唔係話好波打到我哋嘅，一樣個觀感都係一樣咁好咯嚇。呢一座啦就係叫做少少阻擋啦。咁上面橙色嗰度咧就係個 magic carpet 啦。咁佢咧就上咗去上邊咧，有陣時咧唔同時間佢又會落去下邊唔同嘅層數嘅。到 evening 咧就落去第5層嗰度咧，就夾埋嗰一個餐廳咧，就一路打通係一個大嘅餐廳咁樣嘅。咁就係嗱，就係嗰度唔會好大嘅影響。咁就係，但係就平啲啦。入門版就最經濟嘅 retreat 級數啦。咁啊夜晚咧就即係evening嘅時候咧就有個 turn down service 㗎。咁我哋張床佢哋就預備好晒啦。咁咧就亦都係有一啲毛巾俾我哋預備係上去沙灘用㗎啦。咁又有2個 tote bag 嘅，每一個客人一個。咁啊都相當之靚嘅 tote bag 嚟嘅。其實之後用完亦都係可以帶翻屋企嘅。咁個房間你睇到都好寬敞，同埋其實都好舒服嘅，我哋休息都。咁就係用呢一度出嚟睇下個船啦。咁呢一個喺Eden嗰度Eden 嗰個restaurant 嗰度啦。咁你見到佢好靚噶，佢嘅個 layout 同埋設計係有三層高嘅唔同 level 咁樣好 open 嘅。咁呢度出邊咧就係嗰個大眾一齊用嘅泳池啦嚇。呢一個就係嗰個solarium 啦，就淨係大人用嘅。咁就係到依家今次我哋行程比較唔係話太多人，因為一個 soft opening 啦，所以就好舒服咯嚇，唔會話好多人喺度逼啦。咁你見到佢設計咧，佢依家都好多座位嘅嚇，都好多休息嘅地方。嗱一路行咧，咁都好多休息嘅地方，唔使話好似要霸位咁樣樣咯嚇，都相當之舒服嘅，佢呢有得。咁去到第14層咧，就係有呢一個叫做 Ocean View Cafe 啦。其實主要就係食buffet嘅嚇，自己去自助餐嚟嘅嚇。咁洗完手就行入去自助餐度攞食物啦。咁我最中意佢個 layout 咧，就係話咧每一行好長排隊去攞嘢食啦。佢有唔同嘅一個攤位，有唔同嘅食物咁樣樣。咁變咗你要攞嘅時候，都大家唔會話逼埋一堆啦，都寬敞咯嚇。咁就啲食物都相當之好嘅 ，Celebrity 個本身嗰個食物質素咧都係有翻咁上下，即係都係好食嘅。就算你唔係去一啲嗰個fine dining 嗰啲餐廳咧，咁喺呢度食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咁佢喺呢一度咧食 buffet咧，其實佢都有一啲 drinks 係免費攞嚟用飲嘅，譬如嗰啲 iced tea coffee 咁佢都有啲浸咖啡同埋茶嘅水檔喺度，咁你自己埋去攞嘅可以。咁亦都佢有個 bar 同埋有個cafe 喺度，咁你可以去 order 嗰啲 drinks 佢啲飲品咁樣可以去佢有人埋嚟幫你去攞嘅嚇。咁如果你本身有嗰個 drink package 嘅最好咯，咁上嚟你都可以叫嗰啲服務員幫你去 order 攞嗰啲 drink 過嚟咯，過嚟你自己個位置咯嚇。咁其實服務嚟講都算唔錯嘅嚇，只不過見佢有陣時可能即係比較新咧，個人手都仲未好足夠變咗有陣時都啲用完嗰啲碟佢都收唔切啦。咁但係一般嚟講咧，佢哋啲服務都係個態度都好好嘅嚇。咁其實我都會俾佢4 out of 5粒星嘅。嗱，呢度就係個自己自作嘅飲品啦。咁喺呢度行過啲都係有一個 bar 嘅嚇，咁你可以自己埋去order 啲 drink 或者叫啲服務員幫你攞都得嘅。有唔同款式嘅食物攤檔啦，
我最欣賞佢呢度嗰啲甜品咧，佢真係擺得都好靚嘅。佢唔係話就咁一件件啦，佢有啲成個 cake 都擺喺度，即係變咗你咧望到好吸引，你都會好想去食。咁啊，成個 cake 咁擺喺度啦嚇，咁就唔係淨係得一件件嗰啲啦嚇，咁即係相當之唔錯嚇。咁咧除咗係食物之外啦，餐廳之外啦，就有啲咖啡室啦。咁我最中意就落嚟呢一個咖啡室啦，叫 Cafe El Barrio。咁佢有啲特色咖啡嘅嚇，咁就亦都有啲小點嘅。你行過啲塔醬食個小點都可以買嚟攞嘅。咁就係小點就免費嘅。咁但係啲咖啡嗰啲咧就係要付費嘅。咁如果有個飲品套餐嗰個 package 嘅咧，就隨時可以過嚟攞啦。咁就有啲特色咖啡啦、latte 啊、同埋嗰啲有酒精嘅咖啡啦、Irish coffee 啊、Spanish coffee 啊嗰啲，佢呢一度都有嘅。咁同埋都幾好坐㗎，佢嗰個佈置都舒服。咁呢一家睇到呢間咧就係叫做 Lemonade 嘅餐廳啦。咁佢係retreat 嗰個級數嘅客人專用嘅餐廳嚟嘅。咁淨係佢哋嗰個啲客人先嚟用嘅 street 嗰啲 room 嗰啲客人。咁佢係supposing 佢係 serve 啲比較優質啲嘅食物啦。咁就係你 order 嘅時候先同你去 prepare 啦。咁唯獨是有一樣唔係幾好，可能佢比較新一個，佢嗰個銜接得麻麻地咧，變咗慢啊，要等嗰啲嘢食等得比較耐一啲咯嚇。咁呢一個咧就係個 retreat lounge 啊，個 retreat lounge 喺15樓，亦都係淨係 suite class 或者係retreat 嘅客人專用咯。咁anytime 㗎，佢即係你隨時行過幾時或者行得攰入嚟坐下，攞杯嘢飲，又有啲小食，咁即係都好方便同埋好好。佢呢度坐得都好舒服㗎，咁啊3-5知己坐度傾下偈，亦都相當之唔錯。我都見到有啲客人喺度玩下啤牌啊咁樣樣。咁佢下晝咧就有會 serve 下午茶嘅喎，咁啊會多一啲嘅小點啦，多一啲下午茶嘅食物啦，即係有啲 scone啊咁樣樣啦。咁你就可以 order 啲 drinks 啊。或者係即係下午茶嘅奶茶啊、咖啡啊咁樣樣咯，任何你自己想飲嘅飲品咧，嗰啲服務員都會幫你去攞埋嚟咯。咁呢啲就係嗰啲下午茶嘅小點啦。咁佢個工都相當唔錯㗎，我喺另外一條片嗰度都有介紹過，真係非常之好食嚇。咁呢一家藍藍地色嗰個咧，你一睇就知道啦，好水療啊，就好 spa-like。佢咧就係放一啲俾嗰個水療客人個級數嘅客人用，專係用，淨係佢哋用嘅啫嚇。咁就係佢除咗都有一般餐廳嘅菜單之外咧，佢有一啲特別清淡啲嘅食物咯嚇，即係清淡啲嘅，咁就可以喺嗰度享用啦。Eden Cafe 就係喺頭先我哋睇到嗰個 Eden 入邊嘅。咁亦都落底下嗰層就係 restaurant 啦，呢個上面嗰層咧就係個 cafe 啦。咁你想快手啲食少少嘢就去玩咧，就呢度係方便啦嚇。咁係啲輕食嚟嘅，咁有啲沙律啊，有三文治啊咁啦。嗱，我哋出到嚟咧，喺個 cafe 出嚟咧就有呢個Eden Bar 啦，都係攞飲品啦嚇。咁你睇下呢度望落去都好舒服，好高嘅嗰個高層，即係佢有成2-3層嘅高度啦。咁望落去佢設計得好靚嘅呢度，即係行入嚟咧都幾舒服嘅，好即係好 relax 嘅，你覺得？咁呢度向下行咧，就係樓下嗰層咧，就係嗰個Eden Restaurant 啊個餐廳啦。咁亦都係付費餐廳嚟嘅嚇，咁都要 book 嘅。咁上翻嚟出翻嚟啦，我哋就睇到呢一個係Sunset Deck， 咁入邊咧就有一個 Sunset Bar， 咁佢個設計都好即係好靚嘅，你嚟到都好舒服，好似去咗希臘啊、地中海啊嗰啲地方咁樣嚇。咁嗰個坐喺個酒吧度order杯嘢飲，望出去咁都係非常之享受嘅時刻啦。咁呢度咧，其實好多人嚟影相嘅，因為佢都係一個打卡地點啊，都靚嘅喺度影相。咁有少少好似個拱門咁嘅設計啦，咁望落去就比較係舒服嘅。
呢個係個喺嗰度坐喺度飲杯嘢享受下嘅時候啦。咁你睇下從啲圓拱形望出去幾靚。咁依家我哋嚟到呢個 Magic Carpet 啦。Magic Carpet 都係一個 cafe 啦。咁如果去evening 嘅時候落翻去5樓，就係轉變咗做個餐廳嘅一部分啦。咁坐喺度飲又係有另別一番風味嘅噃。因為佢係突咗出去咧，咁變咗咧望落去咧就好，即係個景好遠啦，好即係好靚啦，同埋佢係亦都望翻到船身嗰度望翻個船啲房間啊、啲窗啊，同埋嗰啲balcony嘅嗰啲陽台啊咁樣咁佢個觀感就係你好似係浮咗出去出邊咁樣樣。咁同樣都係有唔同嘅 drink 你可以去 order 啦。咁好風涼水冷嘅，坐咗你出邊呢度就。咁佢喺唔同嘅時段去咗唔同嘅層數嘅我哋呢度望出去見到個船自己本身咁出嚟咧，我哋就有個 retreat pool 啦。咁亦都係專係 for 嗰個retreat 嗰個級數嘅客人咧，佢哋啲凳啊椅咧就係都係比較係講究一啲嘅，就每一個都係有啲 cushion 嘅，有啲墊褥喺度嘅。咁呢個就係嗰個 bar 啦，亦都可以喺度攞啲小食啊飲品啦。咁你中意自己行埋去攞又得，或者係叫嗰啲服務員幫你攞又得，佢都有少少小食喺度嘅。咁呢個係個 Le Grand Bistro 咧，就係一個法國式嘅餐廳，亦都係付費嘅。呢個係客要自己俾錢嘅。咁佢咧就夜晚咧就轉變咗係嗰個 Le Petit Chef 嗰個餐室啦。咁呢個就係好特別啦。我喺上一個另外一個嘅視頻都有介紹過。咁佢係一路有一啲投影投射落嚟呢個位置嗰度講個故事。咁然後咧就有嗰個法國餐咁攞出嚟，咁即係個感覺都幾特別嘅，都值得一試嘅嚇。咁況且佢都唔係話好貴嘅，即係雖然係出邊咧有好多地方都會有呢一個啦，但係喺個船度咁你順便享受埋呢個都幾好啊。咁依家介紹呢個咧就係個 Spa Cafe， 佢係一個亦都係連埋一個 Juice Bar 嘅。咁佢係近住嗰個 Solarium 附近嗰度㗎。咁有陣時有啲咧想係清淡啲，我食啲咁多嘢啊，或者早餐食少少，飲個 juice 啊，食件少少嘅小食啊。咁喺呢度咧就係最好㗎啦嚇。咁可以有啲 bagel 啊，有啲卷啊咁飲杯果汁有啲 juice 啊，咁都幾好嘅。就一早落嚟呢度咁坐下，咁都幾舒服嘅，飲杯嘢。咁呢個咧就係嗰啲係主要嘅餐廳啦，就係呢個叫 Normandy 嘅 restaurant 咧，佢其實係一般客人都係用得，個個都用得嘅。咁佢呢個 Celebrity 咧有個特別就係佢唔係一個好大嘅主要餐廳，佢係分開四個比較細啲嘅主要餐廳，咁即係分流咗啲人，唔使聚埋一堆咯。咁另外一間就係叫 Tuscan 啦，佢呢一個咧就係意大利形式嘅餐廳啦。咁其實呢四個嘅主要餐廳咧，其係 serve 嗰啲嘅餐單其實都係一樣嘅，但係每一間咧佢有幾款咧係佢哋自己特色有嘅。咁就算係話，譬如話你嚟依間，我想開第二間一啲特色嘅，其實你都可以 order，佢哋都會同你攞嘅嚇。咁你呢間就叫 Cosmopolitan 啦，又係嗰四個嘅主要餐廳嘅其中之一個啦。咁啊就係一般客人都係隨便你中意行邊個都得，你可以訂或者隨時 walk in 食都得㗎。因為通常嚟講，佢哋都係唔會話係都唔會等好耐，你就會係有位嘅嚇。咁呢個係好多人聚腳嘅地方啦。The Ground Plaza 係最中心嗰個地點嗰度啦。咁就係有個好大嘅吧台喺度啦，Martini Bar。咁嗰啲 bartender 除咗 serve 呢啲 drink 之外咧，有時都表演下幾道散手，你哋睇下嘅嚇。咁喺上邊嗰層咧，呢個就係另外一個
bar 啦，就係 World Class 咧 ，World Class 個 bar 我哋可以 overlook 望到落去下邊嗰個 Martini Bar 嘅嗰個Grand Plaza 最 central 嘅地方。咁依家睇到呢個咧，佢個舞台咧，佢個設計係圓形嘅，呢個舞台就係即係都幾特別。咁其實 Celebrity 呢幾晚嗰啲表演都相當之唔錯㗎。咁你喺另外一個視頻我都有介紹過呢一個表演嘅片段啦，都即係好值得睇，都有翻咁上下嘅質素啊。咁除咗呢個 theatre 之外咧，其實好多地方都有表演㗎。佢喺 Eden 咧就有即係 evening 嘅時候都有個小型啲嘅表演啦。譬如話呢個 The Cup 呢一度啦都有啦，有歌舞，有一個即係小型啲嘅歌舞啦。咁講到 shopping 嚟到講都相當唔錯㗎，都好多 shop。咁佢都有啲比較靚嘅貨品喺度㗎，譬如話係Bulgari Armani 嗰啲貨物喺度有㗎嚇。咁即係唔同以前嗰啲船啦，淨係少少船嘅貨物啦，咁佢都有少少名牌喺度啦嚇。嗱，依家又行翻嚟個 Eden 嗰度啦，咁佢個佈置相當之特別㗎，即係幾靚啊！啲蓮袍啊，有啲 swing 啊咁樣啦，擺到好即係好舒服啦，望落去。即係好似成個花園咁樣喺度。嗱，由高處望落去下邊嘅餐廳幾靚，咁佢個樓頂相當之高啊，成3層，起碼3、4層咁高嚇。咁佢亦都有唔同嘅 level， 有3個 level 好似。咁又行翻入嚟呢個 Solarium 啦，我哋又再翻轉頭呢度啦。咁就都好靚，因為全部揼揼跨都望到晒嗰啲窗啦，上邊有個天窗頂啦。咁就呢個地方淨係得大人先可以用嘅，16歲以上嚇。咁夜晚又有佢自己特色嘅喎，開咗啲燈照來嘅時候，又另外一番嘅風味啊！咁依家我哋嚟個 SPA 度睇一睇啦。佢個 SPA 都好靚，都好大嘅，揼揼跨嘅，又係由呢度穿翻過嗰邊。咁咧，依家主要咧，我哋睇咧就係個thermal suite 嗰度地方啦，即係啲 Epic Class 咧就係包埋可以用呢個地方嘅全程。呢一個 lounge 呢個凳咧係熱咗嘅 heated 嘅。咁呢度有個鹽房啦 soft room 啦。咁有 steam room 咁啦，係。Have access, if you get a pass, you have access from 8 o'clock to 10. Okay. As many times as you like. We've got our Turkish steam room. So the aroma is obviously scented and to relax and do got spa, you've got Panama, Turkish steam room, which is like very much. We've got our Brendan Morrison rainfall. So you bring hot water. 咁呢個咧就係 rainfall 嗰個 therapy 啊，就係你坐埋去咧，佢就淋雨嘅嚇。They're pretty hot, 100 Fahrenheit and 107. 咁我哋睇睇嗰個運動室啦。咁運動室咧都有好多嘅機械儀器嘅，有啲weight 啦，有啲step 啊咁啦，有單車啦。咁呢一個房呢一個咧就係俾錢去學嗰啲 class 嘅。咁我哋上翻去 Rooftop Garden 望一望啦。頭先講話佢都好多嘅盆栽佈置啦，就擺得好靚。咁亦都有一個地方咧，你可以打 pickleball 嘅喎呢度。咁有啲緩跑徑啦，同埋步行徑啦，咁分開2條㗎。咁就佢一路揼住個船行咧，咁佢係15、16樓到15、16個 deck 嗰度有。
咁我哋夜晚又上睇一睇唔同嘅風景啦，因為佢打咗啲燈嘅時候咧，又好有氣氛。咁喺度好悠閒咁行下或者坐下，咁都幾 relaxing 嘅。咁又翻轉頭嚟睇一睇個 retreat 新 deck 啦，呢個就係2層嘅 deck 嚟嘅，又係專係retreat 嗰個嗰啲客人用嘅。咁呢度就睇翻頭先嗰個bar 啦，可以攞食物同埋飲品啦。呢個 hot tub 啦，佢有2個 hot tub 嘅，咁即係似乎就係少咗啲咁啫咯。咁但係坐喺度浸嘅時候望下都幾舒服。呢個就係嗰個retreat 嘅泳池啦。咁啊真係挨埋喺度行啦而家。咁咧，今次我哋嘅行程咧就係book 咗，係用咗3800蚊嘅加紙嘅嚇。咁咧就但係當中咧就有每一個人有200蚊美金嘅船上用嘅錢啦，即係 on board credit 啦。咁如果係for retreat 嗰個 class 咧，就係佢係包括埋嗰個嘅小費㗎啦，已經。咁所以其實都係好好，不過咧都要check 清楚，因為咧如果依家 book 嗰啲咧，好似都唔包小費啦嚇。咁就係同埋比一般其他嘅 class 嘅客人咧，佢嗰個小費會多啲嘅，因為攞多咗 service 啊嘛。一樣嘢最好咧就係話咧講一講個 on board credit 啦。咁佢 Celebrity 有一樣嘢好就係話咧你未上船之前，你可以 online 就係pre-book 預早book 一啲你上岸嘅 activities 啦，或者係 excursion 啊，或者係用佢喺個專用餐廳嚟到用啦。咁係可以預早已經可以用呢一個 credit 㗎啦嚇。但係因為唔同其他船公司有一啲咧，你要上咗船之後先至 activate 到用嗰個嘅即係船上用嗰個嘅 on board credit 啦。咁呢樣嘢呢一個 system 我覺得就幾好嘅，因為你都唔使話要 activate 咗先用得，咁你變咗 book 嘅時候已經可以用埋嗰啲嘅 on board credit 㗎啦嚇。你最好咧就係嗰個佢有一個 apps 嘅嚇，咁啊成日呢啲 apps 咧就係before 上船之前就已經係可以自己係 download 咗佢啦，咁佢就可以睇到好多資料啦，個船嗰啲 map 啦，咁全部喺嗰度都會睇到，同埋可以喺嗰個 app 度 book你所想嘅excursion 啊、activities 啊，或者係餐廳啊咁樣樣啦嚇。咁就佢係我哋自己咧就係用咗呢個 credit 咧就去個專用餐廳啦，係個叫 Le Petit Chef 個餐廳。咁同埋咧就係喺上邊都可以買嘢。佢上邊有一個蘋果嘅專用店㗎，咁其實連 Apple 嗰啲嘅 product 都可以用嘅嚇。咁另外咧嗰個 app 咧，我哋就可以愛嚟做嗰個 safety 嗰個嘅一次上船咧都要做呢個 practice 㗎嘛嚇，咁就要一紮人去咗你自己嗰個位置咁嚟到聽佢講。咁但係依家唔使㗎，喺個 app 度咧你喺個房咁舒舒服服聽完晒之後咧，你就去翻你嗰個 station 啊嗰度報道就得㗎啦嚇，咁就唔使話成班人都一齊過去啦。咁 which 好好嘅，但係聽聞依家可能遲啲都要回復翻之前嗰種嘅方法嚇。咁就係話講我哋搭飛機啦。咁譬如話你有啲唔係喺嗰度附近住㗎啦，咁你要飛過去 Florida 嗰度啦，嗰個Fort Lauderdale 啦。咁佢係
你可以同船公司一齊 book 埋嘅，咁但係有個唔好處就係話咧，佢會貴啲。同埋咗有陣時可能走嘅時候咧，你個班機可能會係隔咗好多個鐘頭，咁你先至係走得啦。咁但係如果自己 book 嘅時候，你就比較係活動啲啦，more flexible 啦，揀時間。咁佢嘅選擇唔多啊，因為咁但係有個好處咧，就係話萬一趕唔到啊，或者有 delay 咧，咁你知美國機都好興 delay 嘅嚇。咁嘅時候咧，佢有個緊急嘅電話，你可以去接觸船公司，咁佢就會有人幫你安排去下一個 port 嗰度上翻個船啦，或者係真係都 arrange 唔到啦，咁咧起碼嚟講咧都係可以攞翻個 credit 俾你下一船嚟到，即係下一次嘅航程個船嗰個行程嚟到去用咯嚇，咁就有呢個好處咯嚇。但係如果自己 book 咧就係會平啲嘅機票同埋班機多啲選擇啦，但係咧就最好咧都係預多啲時間，早一日到就最好噶啦嚇。咁咧總括嚟到講咧，即係我對依架船咧我都好滿意嘅嚇。咁當然啦新，咁第一嚟講，因為佢嗰個設計咧都好摩登啊。咁就算房嗰啲設計咧，佢都係即係有品味啦。可能因為都有個設計師喺度係幫佢哋手嚟到去計劃啦。咁咧我最中意個船咧，佢因為佢個設計摩登之外咧，就好即係好光猛，就好多 open 嘅，即係好多開放嘅地方啦。咁就變咗好即係好舒服咯，變咗光光猛猛咁，有好多open area 咁樣樣啦。咁另外嚟講咧，我最中意去嗰個地方，當然咧就係得閒就會去個 retreat lounge。坐唞飲杯茶啦。咁另外咧就係話咧，我都中意去下邊大堂嗰個即係 deck floor 去有一個咖啡室嘅嚇，叫做 Cafe Le Patio。頭先之前我都介紹過噶啦嚇。咁呢一個咖啡室咧就係咧，即係佢設計得都好靚嘅。咁同埋坐喺度飲杯咖啡，咁食件餅都即係好舒服咯個感覺。Reception deck 咧都好靚，因為佢嗰個環境佢舒服，同埋啲凳咧佢係即係擺得都好疏嘅，有啲好即係亦都有啲清靜啲嘅地方俾你坐㗎嚇。咁on the whole嚟到講咧，我都係都幾滿意呢艘船啦，同埋佢啲服務都係好好，啲人嗰啲服務都好即係都好周到啦嚇。咁所以就係都 like 嘅